大家好，歡迎收睇大灣區一條龍置業啊！我係阿龍啊啦。港車北上啊，除咗吃喝玩樂，當然都係要翻嚟大灣區置業啦。好多人都想揾高品質、高質量同埋價格筍㗎啊！珠海市中心咧價格比較高啊嗱，但係珠海後花園坦洲啊性價比高啦，而且入住率高啦，最多香港人、澳門人最受歡迎㗎啦一個佳景康城呢個小區啊！號稱係住宅嘅標杆啦嗱，10年做一成佳景康城啊，香港開發商啊嗱，精裝修豪華家樓標準，平民化嘅價格啊，1零蚊一平方你就可以擁有啦嗱。我哋睇樓之前先感受下坦洲最大一個會所，就喺我哋家門前，我哋一齊睇睇。嗱，呢個就係我哋嘅入湖大堂嘅會所啦，7000平方米嗱，呢邊咧就我哋嘅普拉提啊嗱咁咧入嚟咧嗱，呢個前台要辦會員費㗎，990蚊入會，1年4季都可以游下水啊！哇，睇下呢啲啱唔啱你啊？呢啲國際標準泳池嚟㗎，恆溫泳池嚟㗎喎，落嚟咧可以游下水啊嗱，游冬泳又得啊嗱，嚟到2樓咧做 gym 㗎嗱，呢度咧嗱全部都係啲高級教練嚟㗎，哇！即係你交嘅1年嘅會員費咧，就全部都可以用㗎啦。呢度啲教練都係 number one 嘅教練啊嗱，絕對係一種享受啦。呢個會所7000平方米啊，可以跑下步啊嗱。男人一定要得係咪先？先從我哋嘅健身開始啊嗱，我哋教練都係1對1嘅服務啊。咁如果你想感受下呢度咧嗱，啲教練都係非常之專業㗎啦。咁當然啦嗱，過到嚟咧可以打下拳啊嗱，哎呀有啲手痕咧嗱。嗱，睇下平時咧，你可以如果有教練咧，就可以打拳咧嗱。哇！其實我都食過2年嘢咗㗎啦。咁我哋再睇睇房間啦。嗱，呢度咧就係我哋賣緊嘅15棟啊嗱，4期嘅15棟啊。個戶型咧107平方，3房2廳，2個衞生間，朝南啊。咁啊126平方呢4房我哋嘅南北通而且都係朝南，咁啊，仲有107啦4房啦，同埋141嘅複式啊嗱，入到嚟呢個大堂，哇，有冇試過香港 feel 啊嗱？左邊咧就可以俾有朋友過嚟探咧，就過嚟樓下去坐下吹下水啊，嗱呢邊都係㗎，見到嘅都係實景啊嗱，係實體景嚟㗎嗱，呢邊可以同啲親戚朋友喺度吹下水啦，傾下偈，咁啊我哋再睇睇啦，哇入湖大堂，佢係有人臉識別㗎啦，夠唔夠啊？6米幾嘅層高啊！哇，有冇少少香港 feel 嘅感覺啊？2梯4戶嘅設計，仲有呢度咧有樓巴翻香港㗎，而且個樓巴咧有位候車室嘅，唔使喺公交站嗰度等啊！你都知啦，等車好麻煩㗎嘛，坐喺度等。哇！我哋樓下喺3期嘅樓下咧就有個候車廳啦，永東巴士站每日都有好多班車翻香港、太子、荃灣、東涌、尖沙咀㗎啦，係呢個樓盤先有嘅啫咁我哋隨着鏡頭咧睇睇啦，哇！嗱2梯4戶嘅設計啊嗱，我哋呢邊咧就141平方㗎，買1層送半層啊，但係冇乜貨啦咁呢套咧就106平方做到4房都係賣晒㗎，咁成翻我哋呢兩個戶型咧106平方3房2廳2個衞生間，同埋126平方就1360尺啊嗱，咁入嚟見到咧主講解嘅交樓標準啦，豪宅嘅標配啦，先講解下先，全屋標配我哋嘅大金空調啦咁呢個廳都有差唔多5米啊嗱，4米9開間大廳，夠唔夠大咁咧啲瓷磚咧就意大利杜格拉斯咁嗱YK 嘅合金啦咁全自動嘅窗簾電動㗎全屋智能家居，背景牆都係交樓標準啦，咁當然啦。入嚟咧嗱，先睇睇我哋嘅指紋鎖啦。指紋鎖係5合1㗎。咁咧呢個咧豪宅標配㗎，有個雙開嘅子母門咁啲豪宅先有嘅啫。嗱，再入嚟睇睇啦，哇！生活陽台都係贈送嘅生活陽台嗱，生活陽台呢邊咧，連呢個灶台咧都仲係做埋可以放洗衣機㗎。咁當然啦，啲合金都係 YK 嘅合金咁啲磚咧直接到頂咁仲有個冷霸 Panasonic 嚟㗎，仲有個西門子3件套。當然啦嗱，呢啲櫃都係歐派嘅廚具，呢啲係鋼琴漆嚟㗎，即係咧好容易搞衞生嘅，一抹布就得㗎啦嗱，啱唔啱你啊？呢個冰箱位置啦咁，哇呢啲見到嘅都係交樓標準，仲有個洗碗機16嘅容量，驚唔驚再睇睇啦嗱，我哋睇睇啲房間，呢個4房咁陽台朝南望住成個珠海可以望到珠海景㗎。咁當然啦，呢套房咧就總價。講個總價啦，200萬嘅總價，首期咧就30萬，咁月供咧大概係7300蚊啦。呢間唔係主人房喎，呢間長輩房嚟嘅。
咁再睇睇我哋嘅洗手間啦，洗手間其實好高檔嘅洗手間啊！嗱，呢啲真係主國嘅交流標準啊！嗱，呢啲德國嘅維寶衛浴啦，嗱，哇！呢個馬桶個空間感非常之足啊！嗱，空間感啊，咁仲有咧呢啲咧鏡咧都係做好晒㗎啦嗱，哇！全部都搞掂晒，咁靚嘅我哋嘅洗手盆啱唔啱你啊？啊呢實木門嚟㗎，啊高檔嘢啊！咁再睇睇呢間房間，呢間房間咧就俾我哋兒童房啦，嗱每個房間都有個空調㗎，啊全部有空調㗎。咁呢間主人房咧做咗個呢個位置咧，呢個位置係全贈送係陽台布建嘅，呢個位置咧可以做衣帽間。咁之前個樣板房咧呢度做咗個衣帽間，好靚嘅衣帽間。咁仲呢啲窗都搞埋啦，我仲介紹下啲窗啊，佢可以半開，可以全開，呢啲咪即係用心咯。呢個開發商啊，咁再睇睇呢個主人房嘅衣帽間嚟㗎。咁再睇睇我哋主人房咧洗手間先啦。洗手間介紹下啦，哇！見到嘅都係家樓標準嚟㗎啦，非常之大啊！咁當然啦，呢間主人房嗱呢度擺個2米嘅大床，呢度整個衣櫃，咁衣櫃呢度自己整啦。咁啊飄台咧飄窗係贈送㗎，已經打咗飄窗啦。咁呢度咧講多次啊嗱，呢度咧仲有個空氣換氣系統，比如你平時小巴嚟㗎，唔緊要，開少少空氣換氣，咁令到成間屋都有循環嘅。呢啲係豪宅先有嘅，咁每個房間都有空調啦，大間空調啦。再講解多次啊嗱，總價200萬，首期咧30萬，咁月供咧大概係7200-3蚊就可以攞低嘅啦。呢度4房，咁你會問阿龍，呢度4房我覺得大咗，唔緊要，我哋睇睇我哋3房啦。嗱，去睇睇3房啊嗱，3房就係你隔離嘅啫嗱。咁入門呢個位置咧，都係呢間126平方用㗎。咁呢邊咧。呢個門咧，我哋走火通道嚟㗎。咁呢個門咧就106平方都可以做到子母門啊，豪宅先有嘅，有埋攝像頭㗎。咁全屋嘅智能咧都係智能系統全屋。咁呢個戶型咧同埋剛才咧就有啲區別，會細啲啦嗱，都有3個陽台。3個陽台咧呢邊咧朝東啊，咁主陽台朝南。咁呢邊咧可以做到嗱中西結合咯，呢邊炒菜，呢邊洗菜咁啊，呢度可以整下蛋糕啊嘛。飲杯水先呢個都雙開門嘅冰箱嚟嘅呢度啊。咁再睇睇咧嗱，其實咧呢個戶型同隔離個戶型咧冇乜區別嘅，區別在於咧嗰個空間感呢度細一少少，開間都去到4米嘅呢個開間。咁主陽台朝南，其實最大嘅亮點咧唔係主陽台，唔係個廳，係我哋主人房。咁先介紹下嗱，呢啲洗手間嗰啲都係家樓標準嚟㗎。仲有一樣嘢咧嗱，講講個總價啦。個總價咧就係170萬，咁首期咧就25萬，咁月供6300蚊，係6300蚊嘅月供就可以攞低呢套精裝修大3房啦。咁呢個位置咧就呢度可以整個衣櫃啦，整個書桌台啦，嗱衣櫃又去呢度1.8嘅床都冇問題㗎，空間感非常之足啊嗱。咁嗰兩點嚟啦嗱，主人房非常之大嗱，主人房仲配多個衛生間，咁啱唔啱你啊？呢個位置主人房嗱。呢個位置係陽台佈件，係呢度贈送㗎，呢個板塊都係贈送哇！住喺呢度點樣啊？呢間主人房會比嗰隻126嘅仲要大，因為佢贈送咗個陽台嘛。咁再講多次總價170萬啦，首期25萬，咁月供6200蚊就可以攞低㗎啦。坦洲豪宅標杆㗎，嗱你哋要買坦洲一定要過嚟睇睇我哋佳景康城。你又會問啦。阿龍，我覺得呢套都係大咗啊！有冇細啲嘅3房啊？有89平方900尺嘅3房總價就140萬，首期20萬，月供5000蚊你就可以攞低啦。咁我哋一齊睇下先。嗱呢一棟咧個戶型唔一樣啊，2梯4戶嘅設計咁，呢兩戶咧就105平方3房2廳2個衛生間，咁呢一戶咧就89平方就等於900尺啊嗱，3房2廳2個衛生間入門睇睇先。嗱呢度咧就同我哋106平方係有啲相似嘅，不過縮細版嗱，呢啲見到嘅都係家樓標準啦嗱。呢啲櫥櫃哇鋼琴出嚟㗎，咁當然淨水器都係有嘅咁我哋嘅呢邊咧就用嘅我哋嘅手換機啦，咁就呢個熱水器嘅位置都係有嘅，灶台都係有㗎。咁 YKK 嘅合金呢啲呢個陽台仔咧就送㗎咁都係有冷霸 Panasonic 嚟㗎，全屋係智能家居嗱，用嘅斯內德嘅按鈕同埋全屋嘅可視攝像頭。咁仲有咧做到南北通喎嗱，呢邊開咗窗咧，咁呢邊主陽台就南北通啦。
咁啊呢個大廳咧就3.6米開間啦，3.6米開間。咁啊陽台咧嗱呢邊咧就全自動㗎，呢啲都係電動嘅窗簾啊。咁啊背景牆係加納標準，咁啊梳化同埋餐台係冇嘅。呢度3房2廳2個衞生間咧總價啦，我哋講嗰個總價啊，總價咧就140萬到145萬之間。咁啊首期20萬，月供咧就5000蚊啦，你就可以攞低㗎啦。呢度係冇分期嘅，呢度都係正常首期1.5成啊嗱。咁當然啦嗱，呢個主人房咧都係標配我哋大金空調啦，同埋窗簾都係全自動嘅窗簾啦。咁啊所以買呢度咧，呢度應該啱嘅嗱，3房做到2個衞生間900尺，而且都係嗰句啊，坦洲豪宅交樓標準嘅標杆嚟㗎。咁如果你真係覺得哇呢套 OK 喎，咁啊有興趣嘅咧就左上角咧有電話有 WhatsApp 嘅咁啊時間過得真係快啦，又要同大家講拜拜啊！睇過阿龍嘅視頻，包保你年年行好運。